中醫上嘅感冒啦，係點樣認識？頭先我哋講啦，佢係可以係用慢性病角度去理解嘅。當然我哋話唔係全部感冒都係慢性病，當然可以係急性。但係喺古代嘅經典裏邊啦，佢唔會就咁認為感冒就一定係急性嘅。當然佢可以係急性嘅初起，但係佢都可以演變成一個慢性病。所以我哋打破呢一種框框先啦。當然可能你因為咁多年都係學緊西醫嘅感冒啦，咁所以你會覺得感冒都係會好返嘅，短時間會好到。但係中醫嘅傳統嘅感冒其實係另一個觀念嚟嘅，係可以變成好長都唔好到。我哋舉啲例子啊，乜嘢係慢性嘅感冒症狀？例如，如果平時容易頭痛啊，容易頸緊啦，咁已經可能係感冒症狀。雖然可能你覺得唔係喎，感冒唔係有啲咩喉嚨痛啊、發燒嗰啲嘅咩？咁呢個係西醫感冒嘅一種形式。咁而中醫嘅急性感冒都可以有呢個症狀，但係如果係慢性感冒就可以唔一定有啲症狀，可以就咁普通淨係緊痛嘅感覺啦。又或者如果你瞓多啲覺咧，周身肌肉緊痛啊，例如平時你星期一到五返工比較忙，可能你週末就瞓多啲覺，瞓完之後就周身酸痛嘅，咁都可能係感冒症狀喎。例如，如果你夏天瞓覺，你係一定要開冷氣嘅，唔開冷氣瞓覺，你瞓唔着嘅咧，亦都有可能係感冒喎。係。又例如，如果你更年期嘅時候啦，通常女性咧更年期就話容易出現呢啲症狀，失眠、潮熱、盜汗，潮熱就一陣一陣熱起嚟嘅。咁呢啲嘅症狀咧都有可能係感冒喎。係。當然點解佢會係感冒？陣間我哋後邊聽埋落去，你會更加明白嘅。但係你先了解下先啦。如果咁講嘅話，其實好多人都係長期有感冒嘅喎。簡單嚟講就係周身，如果你任何地方有肌肉係緊或者痛嘅，都可以代表你長期係感冒緊嘅。只不過可能嗰個病情佢變咗慢性病，佢發唔起一個急性嘅感冒。其實發得起急性感冒咧，往往代表健康嘅喎，係即係發得起燒，個病情比較明顯嘅係健康嘅特徵嚟嘅。如果你發唔起嘅，淨係比較長期慢性嘅病咧，係代表你正氣不足，身體比較虛弱唔健康啦，所以你就會變咗慢性病。慢性病嘅意思就係冇咗治癒能力，唔能夠自己好返。生病有治癒力係健康人嘅特徵嚟噶嘛。咁如果你變咗一個長期慢性病，長期某個地方成日都痛啊緊啊，咁當然係代表你已經變咗一種慢性病啦。喺西醫上當然可能未必係診斷到你一定係有種病喺度啦。咁但係中醫上面，只要你有一啲咁樣嘅不適，其實某程度嚟講都算係一種病嘅，都需要醫治嘅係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就要學習喺感冒嘅中醫認識係點樣樣啦。感冒嘅成因，中醫咧認為所有感冒都係由風所導致嘅，即係風係基本嘅。咁咩係風咧？其實風即係指緊整個大自然嗰啲流動嘅風，係即係真係講風嚟嘅，係大自然嘅風。咁但係風佢背後都係指緊，即係中醫講氣啊嘛。我哋上一節課有講天地有正氣，其實風就係指緊氣，係講緊無形層面嘅氣。而呢種無形層面嘅氣啦，佢係生命嘅能量，係整個天地萬物，整個即係我哋嘅生活嘅地球裏邊都有呢一種嘅能量存在。喺《黃帝內經》形容風咧嘅特性，就話風者善行而數變，就你開則灑熱寒。佢就話風嘅特性咧就係變嚟變去嘅，就因為佢流動啊嘛，就好似有唔同方位會吹過嚟嘅風，有東南西北風。咁呢啲唔同嘅方位嘅風咧，佢會有唔同嘅感覺嘅。可能係南風就會容易潮濕啊，北風就會比較乾燥啊、寒冷啊等等。咁呢啲就係佢有唔同嘅風嘅特質，帶嚟有唔同嘅身體感受同埋病徵。咁而後邊講腠理開啦，腠理咧係整緊身體嗰啲皮膚連內身體五臟六腑裏邊嘅一啲通道啊。佢喺古代經典裏邊就形容為一啲紋理啊。嗰啲紋理其實我哋平時喺我哋嘅皮膚咧，如果你仔細望下你嗰啲手背啊、皮膚上面咧，你會見到好多細紋嘅。咁嗰啲就係腠理。咁嗰啲嘅腠理中間有啲毛孔，咁嗰啲毛孔都會連入身體裏邊嘅通道嚟嘅。咁入去身體裏邊咧，嗰度通道繼續連落去，就會連落去到身體嘅嗰啲經絡啊、五臟六腑裏邊。所以佢就話受風之後，就會令到你嗰啲皮膚層面嘅嗰個腠理打開，然之後打開之後咧，嗰啲通道就會被打開，所以就會形成相對空虛嘅情況，所以就會乘虛而入，
例如外邊嘅寒氣就會從腠理毛孔嘅通道進入你身體裏邊，所以你就會開始覺得怕凍。所以呢度講緊風同埋寒嘅兩者關係，就係先受風，後來就再受寒。風就好似喺前面幫佢打開嗰條通道，好似一架鏟雪車咁樣喺前面鏟開晒啲雪啦。之後咧，咁後邊個車就可以暢順咁樣流入嗰條通道裏邊。咁啊，身體都係咁樣噶，就係如果你受風之後咧，你就會打開你周身嗰啲皮膚毛孔啦。之後咧，你就會容易受寒。咁所以感冒基本形成咧就係咁考慮啦，就係受風寒所導致。所以佢有先後次序啦，先係受風，然之後寒氣進入身體裏邊。所以喺中醫上面啦，《黃帝內經》有另一段話叫做風者百病之長也，就係指緊啦，風咧係各種病裏邊最主要嘅嗰個導致生病嘅因素，係因為風啦令到你身體嗰啲毛孔啊、嗰啲腠理啊、經絡啊通道打開咗之後咧，咁就佢會容易令到各樣外來嘅嗰啲邪氣乘虛而入。咁所以咧，當然生病佢會同其他各種因素有關係，寒氣啊、濕氣啊、熱氣啊都有關係。但係先有風，所以咧其他嘅氣咧就會再進入身體裏邊。咁所以感冒係會有風啦。其實各種病都會係有風呢個基礎。咁所以其實咁講啦，甚至你基本上逢係生病，你都要考慮有風嘅問題。所以好多時候作為一個醫者啦，例如講感冒啦，基本上都唔使講佢係風啦，因為肯定係有風喺背後。即係已經係知道所有病都有風喺背後噶啦，但係究竟呢個病係偏寒多啲定係偏熱多啲咧？所以喺感冒嘅辨別裏邊，往往就係着重辨別係寒嘅感冒定係熱嘅感冒嘅兩者分別問題啦。如果感冒惡化啦，可能會變得好嚴重啊！呢度講甚至會變成腫瘤、癌症。唔好講笑嚇，呢一個講法啦，西醫係到目前為止仲未認識到呢個關係嘅。呢種關係係中醫嘅一種喺古代《黃帝內經》已經認識到嘅一種好深入嘅理論啊，係好精微嘅。因為佢睇到整個生病從最淺到最深入嘅過程。最淺嘅病就係感冒，感冒就係最表層啊嘛。但係最深入嘅病，例如啲寒氣入到最深入嘅時候，走投無路，佢就會積埋一齊之後咧，形成咗一個腫物、腫塊，咁叫腫瘤病啦。所以喺中醫上認為，就算你係得腫瘤癌症，其實係一個最根本嘅成因。當然而家西醫對癌症有好多嘅睇法啦，遺傳基因啊、嗰啲環境污染啊、毒素啊、病毒啊等等。但喺中醫上面覺得最基本嘅成因，就係你感冒嘅時候冇醫好。就係你冇用一個正確方法醫好你嘅感冒，就係可能以前你感冒嘅時候用錯咗方法去治療，所以咧嗰啲問題冇解決到，乘虛而入喺身體裏邊。喺《黃帝內經》有一篇叫做《百病始生篇》啦，佢提到當一個人受寒之後啦，受寒之前先要受風先啦，打開咗咁啲寒氣入去裏邊啊嘛，之後佢會一層一層入喺身體裏邊。首先有皮膚呢個層次啦，再入去肌肉，再入去關節。再入去人嘅啲腸胃裏邊，再從腸胃出去腸胃嘅外邊，腸胃外邊之後仲有五臟六腑，身體各個器官喺裏邊。然之後當入到臟腑之後，如果臟腑係虛弱嘅話啦，咁佢就會容易停留喺嗰個虛弱嘅部位裏邊。例如寒氣就會喺嗰度地方積聚，積下之後，佢就會形成咗一個腫物，甚至變成癌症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層次一層一層咁樣嘅。例如頭先講話一個人，如果你長期肌肉緊痛啊，例如頸頸膊痛嗰啲啊，咁佢就可能係從皮膚入咗去肌肉或者關節嘅層次裏邊，所以佢就唔係最淺層啦，佢就已經唔係表層嘅感冒，所以你就會變咗唔係感冒症狀咯，就變咗長期慢性嘅一種病咁咯，會係。但係如果你連肌肉關節層次你都冇醫好，佢就入去身體啲五臟六腑啦，影響你個腸胃消化，然之後再影響各個嘅器官。當佢去到腫瘤嘅話啦，個病情已經好深入啦，係。咁啊，當然呢個係代表成個人嘅養生都係即係好多違反自然嘅地方，所以身體就會好多虛弱嘅部分，嗰啲寒氣就會乘虛而入，一步一步入去嗰個空虛嘅地方。呢種嘅現象啦，其實係相當常見嘅。咁啊，喺我哋陣間討論之前啦，我哋而家問大家一個問題啊：你年輕嘅時候，例如可能你中學嘅時候，如果你嗰時候患感冒，通常你會點處理感冒嘅咧？
又或者可能嗰個時候通常都係唔係自己處理噶啦，通常都係啲父母啊、家人啊就會教你點處理啦。通常佢係教你點樣去處理呢個感冒嘅咧。你先諗下呢個問題先啦。如果我哋自細都用咗唔正確嘅方法去處理感冒咧，咁就可能係會導致你生腫瘤，甚至導致你早死嘅成因，係因為如果你淺層用咗唔正確方法，咁佢咪會從第一層咪入咗身體裏邊咯，係咪？如果你從最淺層就解決咗呢個問題嘅，咁佢咪唔會入去咯，咁咪唔會導致你生病。所以從第一個防線去預防係最重要嘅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呢場講座嘅重要嘅地方，好好治療感冒。所以如果你明白感冒係各種嘅疾病嘅開始啦，咁你就可以從呢一個層面去預防佢。你識得點樣去預防感冒嘅產生？感冒嘅時候正確處理，咁你就可以預防你生腫瘤、生癌症，或者甚至係身體裏邊各種嘅疾病。所以正確處理感冒咧係相當重要嘅。